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enry 俱樂部，又有槍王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就請到阿威廉 Sir 上嚟啦。咁我哋今日做咩咧？因為咧，我上年年尾咧，應該就喺寶華嗰邊咧，其實喺你哋都喺寶華度都介紹過天龍咧110，即係110週年呢一個有4件產品推出咗嘅。係冇錯。係啦，咁你可唔可以介紹下其實天龍110週年其實之前100週年啊、90週年啊嗰啲有啲咩搞嘅咧？其實嗱，其實天龍都係一個老人家嚟㗎啦，佢已經2020年佢已經係110歲。係。佢哋起手嗰陣時咧係1910年。係。當年咧係有一個美國企業家咧就去日本就進口留聲機。係。後期咧就賣埋唱片。係。跟住咧就做啲專業產品。係。咁專業產品做咗好耐啦。日本嘅 NHK 電台咧，佢所用嘅所有嘅器材都係釘來嘅。係。後來咧就轉型到民用產品。咁啊，天龍啊做過唱盤、唱頭、cassette、心機、DAT、MD， 其實所有 HiFi 嘅嘢佢掂過晒嘅。咁當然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佢喺80年代咧做咗個 PCM 錄音機。係。成座唔係一隻，係成座嘅。係。咁呢個咧就係引導呢個數碼嘅潮流開始嘅。係。咁當年我哋有個 slogan 咧，就 First Name in Digital Audio。係。數碼音響第一家咁樣嘅嘢。咁所以我哋嘅音頻技術係比較好啲嘅。係。咁喺90年代嗰陣時係80週年啦。係。咁我哋咧就有一套天龍八部 S1系列。係。即係唱嗰個電飯煲嘅。好經典啦，嗰些嘢係啦。嗰些嘢咧就係一個好高級嘅產品啦。係。跟住咧就2000年咧就有個 AVM。係。2010年咧就有一套都係由現行嘅產品轉咗一個特別嘅外觀。就係亦都係一套嘅 AV 組合 Two Channel 擴音機、headphone 啊咁樣嘅嘢。係。好啦，去到2020年咧就110週年啦。咁我哋亦都將我哋喺當時賣得最好嘅產品、最有代表性嘅產品咧，將佢抽出嚟，將佢改頭換面，用一個新嘅形象俾大家見。係。咁當中咧，我哋有個 AVM 啦，就叫 A110。係。咁呢個 A110嘅基礎咧就係8500嚟嘅。哦。好啦，咁另外咧有 CD 機同埋擴音機同埋一個唱頭。哦。咁啊，全部都係用一種叫做石墨銀色，即係呢種咁嘅色。係。好獨特嘅顏色，一睇你就知道呢隻係110週年機啦。佢嗰個唱頭咧，同係咪基於103去做，抑或點樣㗎？嗱，唱頭最特別嘅地方咧，其實佢係復刻個唱頭殼啫。哦 ，OK。嗱，當年嘅唱盤，我哋嘅唱臂係長臂12寸嘅，所以佢個頭同埋支臂嗰個間距咧係細啲嘅，所以個唱頭係特別短身，fit 翻呢支臂嘅。係。咁而家呢個110週年嘅紀念頭咧，佢後邊有一個 adapter。係。當你嘅 adapter 裝咗上去之後咧，個臂邊去到個針尖咧就50mm，就標準嘅，即係等於你普通臂你都用得㗎。係。但係用咗呢個殼嘅話咧，可以最大發揮103嘅效果功效，高低頻嘅伸延仲好啲嘅。哦，咁我遲啲希望有機會咧可以玩下啦。係啦，不過我哋講翻我哋今次呢一部 A110先嗱，今次咧，因為我哋好榮幸啦，請到阿威廉 Sir 帶埋部 A110上嚟啦。嚟到俱樂部嗰度，咁啊示範下，同埋咧去講解下呢一部 A110咧，同之前嗰啲有啲乜嘢嘅新嘅功能啊、特別啊咁樣。好嘛？先我講咗啦 ，A110咧係8500嘅一個升級。所有嘅功能上基礎咧都喺8500嗰度嘅。係。嗱，咁佢而家嘅特別嘅地方就係第一顏色唔同咗啦。係。咁佢嗰個產品當中咧，佢換咗塊8K 嘅版，8K 嘅視頻版，即係話佢後邊有一個 port 輸入咧，就係支持8K 嘅，輸出兩個輸出都係嘅。咁仲有4K 入或者係所有輸入嘅話咧，佢都可以升翻做8K 上出去嘅。嗱，呢個係一個特別嘅地方啦。係。好啦，咁因為其實8500咧喺我哋high end 嘅產品當中 ，AVM 當中咧係攞咗好多榮譽，因為喺全世界咧攞咗好20-30個獎嘅，冚唪唥都係大獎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為咗做呢個110週年咧，公司就話俾個工程師聽，我冇 budget 嘅限制。係。
你盡量玩好佢。係。所以咧，佢入邊咧係喺機械上改動咧150幾項，零件改動上咧亦都200幾項嘅改動，令到部機佢嘅聲音咧係有更有 Hi-Fi 嘅特性。嗱，佢係有幾個主要目標嘅。第一，將個低音嗰個清晰度同埋下潛力提升。機械性嘅穩定度提升。嗰個高音嘅高頻嘅速度同埋清晰度再好。咁另外咧就係嗰個熱嘅散熱更加好。你幾個方面佢用落去咧，就會令到架機嘅聲音提升咗啦。咁嗱，入邊嘅零件啦，有百幾項啦。咁上次我記得喺嗰個 video 嗰度我都有影過啲內籠嗰啲照嘅。係啦，咁入邊的而且確真係好靚，即係好整齊啊咁樣。咁另外咧，除咗係話佢嗰個硬件嘅 modify 之外咧，佢會唔會話有啲咩軟件上或者個 setting 嗰方面有啲咩新嘅嘢玩咧？嗱，首先講硬件，佢有邊啲嘢改咗先啦。好。首先，所有電路板，原本嘅金屬導電物體，佢個厚度提升咗一倍。即係話所有電路板個厚度多咗一倍咧，即係話佢個電阻量低咗一倍。即係話所有嘅信號會更加暢順，更加高傳真。咁啊熱量咧亦都少咗嘅。第二，佢嘅電容揀過嘅。嗱，佢嗰個後級嘅電容，嗰兩粒大電炮仗啦嚇，係定製嘅。佢入邊嘅物料揀過，翹嗰啲圈計過條數，鬆緊亦都計條數，令到佢嘅低音會更加好嘅伸延。好啦，所有嘅前級、後級、電源嗰邊嘅電容、電阻後級嘅電阻都改咗更高級嘅質素，令到個高頻更加好咗。咁啊，高音低音都 OK 啦。咁另外就係嗰個穩定度啦。喺個後級嘅位，所有嘅板，因為佢呢個後級咧係分左右，每份6同7都插喺兩邊嘅，咁啊左右分隔度最好啦。咁每個後級佢嗰個塊散熱片有銅板，佢嘅火牛下低亦都有塊銅板。機嗰4隻腳，機底個腳咧就換咗鑄鐵腳。類似頭嗰啲腳。咁嗱，呢幾樣嘢加埋，就令到佢個穩定度提升啦。咁至於講散熱咧，佢抹落去嗰個放大管嘅散熱油，都計過條數，點樣抹好啲，令到佢個散熱再提升到嘅。所以散熱油都去即係計埋㗎，有研究過點樣去搞。所以我哋嘅調音工程師佢哋係好仔細，同埋咧對於物料嘅運用咧係好叻嘅。當然。就係老實話，我俾你用咁多錢去做，如果唔俾錢咧都做唔到。咁梗係啦，大佬，即係因為老闆都講到明係話，即係無上限咁樣去幫我搞呢部嘢。係嘛？咁所以就今次就做咗一部 A110或者係話 Two Channel 嗰部 M 啦。佢聲音類似 Hi-Fi 嘅聲音。所以佢個高頻到低頻嗰個伸展會更好。咁你話聽出嚟同850咩比較咧？850咧係刺激性好好。但係呢個出嚟啲聲咧就好似一個高手，佢仲有好多餘地喺度。你要多啲，佢就再俾多啲你。喺德國一本雜誌咧就度過佢個輸出量嘅。佢喺2聲度嗰陣時咧，230幾瓦。Max 呢啲係。喺7.1即係駁7隻喇叭個情況之下咧，佢喺錄音都有130幾瓦。即係話其實佢好足，好有好多 power 喺度。所以你聽出嚟嘅聲音咧就好似駁咗啲後級咁樣。好啦，William Sir，咁頭先咧你又講晒嗰個硬件啦，又講咗110週年嗰個背景啦。咁但係我知道咧呢部A110咧佢有13個 channel 㗎喎。可以點樣玩咧？其實嗱，首先就好簡單，7.1.6，地下7隻，天空6隻。嗱，天空6隻你都可以有幾個方式嘅。第一就係 front wide、top middle、rear height。咁啊呢個就做啦。或者全部 top front、top middle、top rear。或者
6隻反射喇叭，哦，都可以嘅。係。好啦，咁亦都另外一個玩法咧，就係如果你屋企長，係。咁就話前喇叭同埋 surround 喇叭嘅距離遠啦。係。咁中間就 miss 咗好多嘢㗎啦。哦，係啊，係啊。咁就加個分 Y。哦。就變咗9.1.4。哦，9.1.4。係9.1.4，咁啊好 OK 嘅。其實最理想個地下圓晒啊嘛。係。密度高啊嘛，咁變咗個聲音係銜接得好好嘅。係。好啦，咁老實講，香港地你話下低玩7隻，其實都好多人拗頭。一般就玩5隻嘅。係。咁如果玩5隻嘅話咧，天空我希望你可以玩到6隻。係。因為嗰個比例上合理啲啊嘛。係。好啦，呢個機同埋1850都一樣啊。佢喺5.1.6種嗰陣時咧，你咪多咗，仲有幾個聲道出嚟嘅。係啊。咁你可以玩 ByM 前喇叭。哦 ，OK。咁啊，仲可以玩 ByM 中置喇叭。係。一部機搞掂。哦。咁就好開心啦。即係一部機就可以前置同埋中置都可以玩埋 ByM。冇錯。OK。不過我諗咧，如果我屋企咧，應該都擺唔到下邊有9隻咁多，係嘛？冇咩人得嘅其實。咁不如你示範下點樣去做個 setting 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咁我攞個遙控，攞個 screen 嗰度 on screen display 介紹俾你睇啦。好啊。嗱，咁我首先入咗呢個菜單 speaker 呢個位，我哋做一個設定，去選516、714或者716或者914嘅設定。好，入去先，揀 menu setup M assign。好啦，其實 M assign 第一個13.1啊，唔使理佢嘅，應該呢個咧就最多選項可以俾你做嘢。落去呢度 layout， 嗱你呢度揀5 channel， 即係話地面玩5隻，再轉嗱呢度咧就係9.1嘅用法啦。呢度9個 channel 嚟嘅，5 channel 加 SB surround back 加 front Y 啦呢度。好啦，如果我話7隻嘅話，咁啊7隻㗎啦。好啦，視乎你而家地面玩幾多隻啦，跟住去到呢度玩都6隻。6隻就係天空喇叭，而家呢個設定。好啦，呢個設定嘅話咧，其實我哋係仲可以揀呢度嗱，可以玩全部 top 喇叭，或者分 height top middle rear height。咁呢個咧就最簡單嘅設定。咁呢個設定之下咧，你睇到啦 ，Dolby Atmos、CTS6 同埋 Audio 3D 都可以玩晒嘅。完成咗之後咧，你啲喇叭點樣接，就可以喺呢度睇到啦。當然，如果我玩咗6隻天空喇叭咧，天空喇叭嘅 height 1就係 front height，height 2就係 rear height，height 3就係 top middle。咁你跟翻嚟接先啱嘅。好啦，如果我係揀9隻，咁呢度係點接咧？原來咧 front Y 咧就接咗 height 4嘅，所以你一定要睇翻呢個設定完之後先接翻啲喇叭。地面嗰啲一定啱，但係嗰4個 height speaker 咧要跟翻你自己嘅設定，你先做到嘅。好啦，咁呢度係其中一個方案。好啦，我轉翻做，如果我係玩5.1.6或者5.1.4呢度 custom 入咗去。下低玩5隻，或者你可以玩分 Y 9隻㗎，即係七隻當中咧冇 surround back， 不過有分 Y， 你可以咁玩揀。好啦，你計咗條數啦。如果咁樣咧，7加6用晒13 channel。好啦，如果我呢度淨係玩5，下低玩4，4係揀呢個啦。OK， 咁這樣之下，你用咗9個 channel， 即係話有4個 channel 剩咗出嚟，啱唔啱？如果你前邊喇叭同埋中置喇叭都可以玩 by wire 或者 by M 嘅話咧，走入呢度。嗱呢度咧，我哋要撥翻佢啦。呢個 front、center、surround。嗱，因為頭先係冇玩 surround back 㗎嘛。如果我揀 front， 即係話 front 可以 by M 啦。咁 height 1咧就係行呢個 height 1嘅 top front、top rear。咁呢個咪剩咗出嚟啊？咁呢度我揀 center。
Center 咧用 left channel 就可以輸出，同埋 center 嗰個輸出一齊就可以玩 by-amp 推中指啦。喺呢個 config 嚟講咧，5.1.4可以前面3隻 by-amp。咁呢個 flexible 好多嘅，係呢個高級型號8500同埋呢個110都可以咁玩。好啦，今次咧我哋就好多謝阿威廉 Sir 啦，嚟到俱樂部嗰度同我哋介紹呢部天龍嘅 A110呢一部最新嘅 AV 合併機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咧對於 setting 嗰方面咧有啲乜嘢嘅問題咧，其實大家可以睇翻呢條片嘅，係啦。咁呢條片咧上次阿威廉 Sir 同阿朱斌咧都有詳細咁樣講解嘅。咁如果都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咁可以喺條片嘅下邊嗰度咧留言俾我哋啦。咁我哋咧都會去解答翻俾大家嘅，好嘛？咁希望下次咧就可以阿威廉 Sir 咧帶埋嗰另外110週年嘅2 channel M 啦，跟住仲有 CD 機啦，帶埋上嚟俾我玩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見我。好啦，咁今集就去到嚟呢度啦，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